咁啊，今日介紹呢個山寧嘅 UA7 便攜解碼耳礦啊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嘅片段咧，其實我都有介紹過山寧品牌嘅耳礦嘅。咁嚟到而家係 UA7 咧，佢玩嘅 gimmick 咧，除咗耳礦之外咧，解碼啦嚇，仲係加埋真空管嘅聲底嘅。咁所以喺嗰個外觀或者外形或者個 gimmick 上咧，相當之吸引人啊！咁事先申報先，我雖然試過好多耳礦唔同品牌咧，但係我就覺得試過幾隻嘅山寧呢個品牌嘅耳礦咧，我就比較喜歡佢嘅聲底嘅。比較係立體聲豐滿啲，同埋係我覺得係個價錢係個值回票價嘅。咁啊，其實 UA7 咧喺8月份咧已經出咗嘅我已經試過㗎啦，已經，只不過就一路等緊官方嗰個網頁咧更新翻，究竟佢係用咩 spec 咧，或者用咩 chipset 咧，我哋當其時係完全唔知嘅。咁純粹咧係試咗嘅啫，咁所以一路之後咧都係等緊佢嘅網頁，直到今天咧都嚟到已經係大概係4個月之後啦，咁變咗佢都更新得幾耐啊！咁睇翻個官方網頁啦，其實佢有3隻顏色俾大家揀選擇嘅，一係星河灰，咁啊黑夜暗夜黑，同埋哇真係唔識讀喎，嗰個金橙色真係。咁我覺得嗰個橙色咧就好鬼似而家今代嘅 iPhone 17嘅，真係好鬼似。咁呢啲都冇所謂啊，咁識嘅嘢識隨專變啦。咁過往操作上咧，我都覺得佢山寧咧比較順嗰個嘅。如果喺 UA 系列嘅變位式解碼咧，我覺得佢嗰個嘅流暢度啊，或者使用度咧都 OK 嘅，就唔會話有種唔習慣或者係要重新學習過啊。因為我都有試過山寧嘅 DAP 嘅，咁但係我就覺得真係個界面我就有些少保留嘅，聲底唔論先，但係個界面真係都幾鉗下嘅，咁唔知點解，咁好奇怪嚇。唔緊要，我哋純粹談論聲嘅啫，因為最緊要聲好聲啊嚇。咁而今次嘅 gimmick 咧就有真空管咧2個膽嘅，咁型號咧係 AN6418，咁我唔知乜東東嚟嘅，咁因為我真係唔好熟悉嘅膽嘅型號，但係當其時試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專登去，因為佢發光噶嘛，當佢工作時間嘅時候，我專登摸落去咧，我就唔覺得有溫度上嘅分別嘅。咁唔知係咪因為試嘅時候咧，嗰個冷氣咧相當之勁啊，咁所以就唔覺得佢有嗰個嘅熱度嘅。因為一般嘅大家認識嘅膽機，佢都係要warm up 咗有發光啊，咁先開始工作去進入狀態嘅。咁所以佢有冇咁勁我就唔清楚，有冇熱咧？咁但係我就純粹多手摸落去咧，都唔察覺有問題。咁所以大家咧放心，就嗰一刻試咧，我就唔覺得有熱嘅問題嘅。咁而標榜網頁咧，佢見到佢咧，佢都用咗最高級別嘅 ES9069嘅 DAC 晶片啦，咁真係都懟到最盡啦嚇。聲稱咧就有130dB 嘅，咁啊信噪比咧達117dB 嘅，其實係相當之高嘅，係喺規格方面啦。咁 OM 咧都我見到佢用2粒嘅 OPA1662嘅，咁我都係唔知乜東東，我都冇研究過啦。咁但係佢擺得出嚟應該都唔差，因為過往佢試過山寧咧，我都咁講佢啦，佢都係嗰個性價比咧都係高嘅，二手價咧我發覺都企得幾硬下嘅。咁啊，最後啦嚇，見到 iPhone 張相啦，嘅橙色對橙色，哇，真係絕配啊！雖然我唔係 iPhone 人啦，咁但係我都覺得喺色彩方面咧相當絕配。嗱，同埋咧我唔清楚之前 UA6好或者打折之前咧，我就唔覺得佢有 Apps 嘅。咁今次咧 UA7咧直有埋 Apps 咧係俾你控制翻嘅，去調聲啊，控制上啊。咁我都覺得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就試啦，咁需要就去裝啦嚇。咁如果冇需要嘅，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其實我試嘅時候咧都係冇 Apps 嘅。當然第一我唔知咧，第二就係
我照插我部 Google 咧，都係能夠係出到聲嘅。咁所以可能有微調上有少少分別嘅。咁但係至於係其實係點樣咧，我就唔太清楚。但係咧，佢本身而家 Promo 呢一隻咧，你可以選擇真空管嘅聲底，又或者去翻好傳統嘅電子聲底，你可以幫佢選擇嘅。嗰度咧係真係要 Apps 啊。咁至於係咪真係唔使 Apps 可以能夠選擇到咧？嗱，我又係嗰句，我真係唔清楚。或者其實佢 control 裏邊咧嗰啲 OLED display 亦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當然係要碌好多次啦。咁但係呢個我有保留，究竟係有定冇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咁啊，先嚟講講規格啦。話規格方面咧，佢嘅淨重咧448.5 gram 嘅。咁啊有一個0.87寸嘅 OLED。咁啊支援格式係768 kHz 去到32 bit 嘅 DSD 512啦。如果你電話有嘅話，或者係你去電腦又好，或者乜都好啦。咁增益方面有高同低支有選擇嘅。咁啊晶片係 ES9069嘅 DAC 解碼啦。咁啊，電子管係 JAN 兩粒啊，兩粒嘅 JAN 6418嘅真空5級管啊。咁啊，有3.5mm輸出同埋4.4輸出嘅。咁啊，濾波有8種俾你選擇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輸出方面咧有3.5mm嘅時候咧，能夠咧可以喺32音裏邊咧做得到咧195個 millivolt，其實相當之高噶啦嚇。如果佢冇電池喺入邊啊，其實係純粹咧係攞翻你 device 嘅電咧，其實佢嘅輸出得真係唔錯嘅。頻率響應分辨咧就20 Hz 40 kHz 嘅。咁啊動態範圍咧就119 dB。咁啊分離度咧73 dB。咁其實咧分離度呢個位咧3.5mm咧就比較差啲嘅，我又覺得。咁啊信噪比咧119 dB 嘅。咁啊去到4.4嘅時候咧，4.4時候32音嘅時候都有577個 millivolt 啊，唔錯喎。咁啊頻率響應一樣啦，20 Hz 40 kHz。嗱動態方面咧就比 3.5mm 咧係多1 dB 嘅120 dB 嘅。但係咧喺聲音分離度裏邊咧喺4.9咧係優勝過 3.5mm 咧係達到109 dB。咁所以都有句啦，直接去用4.4平衡輸出去聽歌啦。咁而係信噪比咧119 dB 嘅，咁係同 3.5mm。好啦，先嚟連接手提電話作測試啦。咁將部 USB 嘅 DAC 解碼之後咧，用 Type C 咧，大家連接咗之後咧，我就用緊嘅 Feel 嘅 Music Player 啦。咁所以佢一插咗之後咧，即係都開咗嗰個 Player 之後咧，你又插咗落去嗰個嘅連接咧，佢就會自己彈出嚟咧，就係你係咪經三菱嘅 UA7嚟做出聲咧咁樣？咁當然咁 OK 啦，係咪？咁啊先嚟聽聽 AB 麥當勞啦，整體立體聲咧都相當豐富，同埋聲底係暖聲嚟嘅，唔知係咪因為真空管啊？咁但係分析力咧亦都唔錯嘅。如果5分滿分嘅話咧，基本上佢去到4分嘅啦。咁啊〜整體個音長闊啦，咁同埋都有音樂感嘅。咁再試一試另一隻嘅Live 現場版 Kenny G 啦。咁即刻咧，因為我好中意咧，就係佢當 Kenny G 唔吹奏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好安靜咧聽一聽佢現場嗰個嘅觀眾咧，究竟有冇聲係發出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分析力高嘅話咧，基本上就係聽到嘅。咁但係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就唔得好細緻位啦，有少少嘅，但係唔算話太多咯。咁所以試到第二首歌裏邊咧，我就覺得呢個解碼器咧，純粹係咧係一個堅力啦。咁同埋本身佢唔係賣弄分析力咯。咁試埋一低音部分啦，因為好多時嘅呢種類型嘅解碼器手提式啦，咁變咗佢。通常個低音量咧，當佢有，但係通常都會拆聲。咁但係喺試咗呢個位裏邊咧，其實我就唔覺得佢有拆聲咧，反而低音量咧亦都相當足夠嘅。澎湃嘅就唔會拆聲。咁最好就係因為好多時頭先都係講過啦。咁如果你部機解碼唔得，或者係個推力唔夠嘅話咧，基本上低音就拆聲咧，就炒埋高音一嚿嚿噶啦。咁啊試咗幾首歌啦，整體嗰個聽感咧亦都唔錯嘅。咁呢隻係 UA7 啦，新出啦。咁其實佢之前有個細佬版咧，就係 UA6 嘅。咁其實兩個版本其實我都試咗嘅。如果講聲底嚟話，其實咧兩隻 UA6 又好啦，UA7 咧其實嗰個底韻咧係差唔多，幾乎一樣嘅。只不過就係話 UA7 裏邊咧有
經過嘅真空管啦，咁變咗我攞手多多摸落去啊，究竟佢發光嘅時候會唔會要微暖咧，或者熱咧？咁係我就暫時摸唔到有溫度嘅。咁但係個聲底其實咧，既然所講啦，底韻係一樣嘅，但係駁個真空管連接之後咧，其實個聲係暖好多，係antelope 味會多咗同埋重好多嘅。咁唔知適唔適合你所需要嗰個嘅Hi-Fi 嘅味道？因為如果佢真係經過真空管咧，其實真係個聲暖咗，同埋嗰個唱片嘅 feel 咧會多咗好多咯。咁但係內聽咯，就係同埋聲底本身佢高音唔算拆聲啦。咁整體嚟講，嗰個嘅重量或者係聲底力都相當之平衡得唔錯嘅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如果大家有機會試下嘅，不妨試下呢個山靈嘅 UA7。過往我試過山靈幾隻嘅耳礦嘅，或者係解碼啦，應該叫做解碼啦。聲底本身佢唔差嘅，完全係有翻個價值喺度嘅。咁但係至於話你係喜歡山靈個調音咧，咁大家要真係試下啦。咁我本人覺得咧，我就幾中意 UA7 呢個嘅聲底嘅。好，今日介紹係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